我哋試下用呢部 demo 機去模擬一下司機開工同埋用八達通收錢嘅。咁咧撻咗時之後幾秒鐘啦，咪錶就會出現呢個版面，司機可以跳過嘅。但係如果要用電子支付同埋記錄翻個金額咧，就建議司機咧用翻我哋嘅 Apps 去登入啦。咁咧就入翻個 Apps 啦，揾到呢個開工呢個係啦，撳一撳 scan 個 QR code， 好啦，咁啊好 sensitive 嘅，好一下就入到啦。咁就會睇到我哋平時見到嘅呢個畫面啦。係啦，咁留意翻咧開工之後咧，呢個掣咧就會變咗收工嘅，真係收工先好撳啊！模擬下一個乘客上車嘅情況。好啦，到啦。好，乘客咧就會見到呢一個付款嘅 QR code， 係啦，乘客可以用翻自己嘅電話，然後 scan QR code。好啦，咁就好靈敏嘅，就入到呢一個畫面啦。我哋可以對一對個銀碼。好啦，望一望先，冇附加費嘅。留意翻個電子交易手續費咧，就會喺呢個收乘客嘅錢嘅，咁固定嘅 percentage 咁樣咧，係啦。咁就司機咧可以同乘客講，我哋有支付寶、Alipay Hong Kong、WeChat Pay 同埋如果乘客想用 credit card 咧，就可以用 Apple Pay 嘅。咁咧，今日可以試下用呢一個嘅八達通啦。撳咗八達通之後去付款。確定咗禁止付款啦，我哋就會去到呢個八達通嘅 Apps 入邊啦。好，有3個方法嘅，呢個見到啦。第一種咧就會係佢本身八達通有錢啦，就可以用呢張八達通付款，撳付款就 OK 嘅啦。其二咧就係八達通銀包有錢啦，即係客戶咧需要增值佢個八達通銀包嘅。咁普通增值得㗎啦，去7-11都可以增值到嘅。咁第3個方法就係佢冇呢2種嘅支付方式，或者係八達通同埋八達通銀包入邊冇錢，就可以選擇拍八達通卡。咁佢有一張嘅實體八達通卡啦。OK， 試一次先，撳付款。然後咧，呢個版面就會同你講咧，喺手機後邊拍張八達通啦。咁留意翻 iPhone 咧 detect 咧就係大概呢個位置嘅，其他電話咧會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只要張八達通卡可以喺呢一個 area 左右咧，都可以成功拍卡嘅。好，咁我哋就啱啱拍咗張八達通卡啦。咁咧呢張卡咧就因為我冇登記係我自己電話嘅，呢個公司八達通卡嚟嘅，咁都唔緊要嘅。同乘客講入翻咧呢一個後邊八達通咧，每張八達通都有一個 number 嘅，係啦，照入翻落去，我試一次先。然後咧撳個確認，再拍。好，成功，咁就可以扣到錢嘅啦。咁咧就完成咗呢一程，係啦。咁司機都會睇到嘅，咁乘客都會成功睇到嘅，咁就可以落車㗎啦，完成。